Jackie，我係 Natasha，我係 Dada，我係 Jason。好啦，今日咧我就請到阿 Jason 咧，就同我哋講解下咧，究竟佢喺呢個運動咧受咗呢個創傷之後咧，因為我哋知道 Jason 咧其實之前咧都傷過呢一個嘅十字韌帶嘅，咁好多嘅運動員咧都會可能會有呢個斷咗嘅 ACL 啦、十字韌帶啦、半月板啦等等嘅，咁但係如果你受到創傷之後，咁首先第一咧，你嘅心態係應該係點樣樣去康復咧？第二就係你應該要做啲咩運動咧？咁今日咧我就同阿 Jason 咧嚟到呢度。咁順帶一提就係 Jason 咧，其實都係嚟咗Jackie's Fitness 做呢個嘅一個少少嘅康復同埋增強肌肉嘅一個課程啦。咁啊，所以今日就睇下 Jason 有啲咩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啊 ，Jason 你可以同大家講下究竟一開始啦，你斷咗韌帶嘅時候，咁嗰個心情就一定唔開心啊！咁你嗰時第一件事通常係諗啲咩先咧？諗冇得做運動咯，跟住同埋啱啱斷咗韌帶嗰陣時肥咗好多嘅，因為係完全零 workout，完全咩都做唔到咁樣。咁但係如果你斷咗之後，咁如果你做唔到運動，咁你有冇話諗過係幾時就即刻要復出啊咁樣咧？都有㗎，即係會計住做完手術之後3個月就要跑翻步啊咁樣，跟住之後做唔到嘅嘢。咁你最後係大概幾耐開始？最後大概係應該係3個月度開始跑翻步，第4個月就開始跟你操啦，就即係斷咗韌帶，做完手術第4個月，係做完手術第4個月。咁第4個月之後咧，咁啊 Jason 嚟到咧，咁佢一開始都同我講話佢係韌帶就即係再補翻啦。咁跟住就我同佢一開始就到而家都係嘅，我哋大部分咧都係以呢個 body weight 為主嘅，係啦，因為我哋就唔想話太過急進去做一啲太過多嘅負重嘅訓練嘅。咁今日咧，我哋亦都有阿 Dada 喺度，係啦，咁佢咧都係一個本身咧都係我哋嘅學生嚟嘅，咁跟住就。佢個目標咧都係好似 Jason 咁，但係佢就冇受傷，但係佢真係減肥嘅，咁啊大家利是嘅會，係佢都係減肥嘅。咁一開始咧嚟到之後咧就係都係女仔大多數啦，第一時間都係想減隻腳，係啦，同埋當然係減全身啦。咁但係隻腳係重災區嚟嘅。咁你嗰時一開始嚟到嘅時候，通常你覺得即係有啲咩期望咧？期望。我嗰陣時啱啱嚟到嘅時候，其實好想快啲嗰個即係個體脂就下降先嘅。咁然之後，因為你知我仲有啲打賭啊嘛，咁咧就希望可以喺2個月或者1個月之內咧個體脂下降至少5% 咁啦。咁咧之後你就同我講話如果要個體脂下降咧，就隻腳係最先嘅咁咯。然之後就慢慢過嚟咧就。一日操上半身，一日操下半身咁樣啦，然之後就慢慢之後耐咗之後就覺得個下半身即係明顯瘦咗啲咯，同埋 firm 咗咯。咁如果係咁咧嗱俾少少時間你哋兩個講講啦，即係你哋就嚟咗呢度 train 咗啦，咁即係唔好話我潛移默化去即係洗佢哋腦啦。咁你哋覺得？究竟如果你係想減肥，即係大前提係你受唔受傷嗰啲唔好理住啦。咁如果你係想減肥，你有啲乜嘢嘅意見俾我哋咁多位嘅fans 咧？真係我係做 M100嘅，如果你有睇 Jackie 啲 video， 咁冇睇就可以翻 YouTube 嗰度睇啦。Jackie 有介紹過 M100啦，我就瘦得最快嗰段時間就應該 Jackie 要我早晚都做嘅。1個禮拜要做6日嘅，但係我就做唔足嘅。我通常係禮拜2夜晚開始，跟住禮拜3做到，禮拜4做到，跟住禮拜5朝頭早做到，跟住就好攰做唔到啦。咁之後我做咗2日全日，然後之後1日夜晚1日朝頭早，咁之後都係做3日，係 half Jackie 嘅 suggestion。但係都我應該係2個月瘦咗20磅。即係有一段時間啱啱開始做係完全唔會喐嘅個磅數，跟住之後2個月就不停落20磅咯。咁但係食嘢都冇乜特別喎。呢一樣嘢咧好奇怪，話俾你聽，
10個有10個嚟到咧，都係唔會戒食嘅，即係咧嗰啲咧嗰扎咧。啱啱先食完雞扒。嗰扎10個有10個都唔會戒嘅，佢通常嚟到之後咧，佢就話俾我聽，我今日食咗呢個嘅芝士蛋糕啊，跟住因為就我琴日去咗食炸雞啤酒啊，跟住我話得唔緊要，你食啦，你食咁多，你記住肯做你就得㗎啦。咁但係個問題係，你肯做有啲運動咧，如果你齋跑步齋游水咧，你冇可能係做呢一樣嘢，跟住你就可以減到肥嘅。如果你 keep 住咁食嘅話，但係咧，如果你嚟到咧，你係識肯同埋肯做咧，你翻屋企肯做我教你嗰啲咧，基本上你 keep 住正常咁食，你唔好食得太過分啦。當然你唔好日日一壇朱古力咁樣樣。咁所以咧正常咧係應該都可以 keep 住個身體係慢慢咁減嘅。我哋都唔想咧，即係佢哋係喊住咁樣減肥嘅，次次嚟到咧就好似地獄式訓練咁樣，衰出頭嚟嘅。一開始嘅時候，我減得比較慢嘅，跟住之後咧我就 WhatsApp 就問教練，就問佢啦。其實我係咪食得太多嘢啦？我使唔使即係因為以前減肥咧會即係我男朋友咧會叫我可能薯仔就食，只係可以晏晝食啊，然之後朝頭早就同埋夜晚都係食一啲譬如麥皮冇味、糖同埋鹽都唔落咁樣啦。咁然之後嚟咗之後咧，佢竟然同我講我可以正常食飯。我覺得有少少不可思議啦，不過佢叫得我，咁我梗係正常食啦。跟住之後發覺咧因為我以前咧就係做開帶氧運動嘅，然之後咧帶氧運動係都會減到，但係後尾就發覺原來肌肉訓練嘅話佢就持久啲咯。之後就即係帶氧運動，你會消耗咗之前嗰啲食落嚟嗰啲卡路里，但係唔係一個持久幫你燃燒卡路里嘅方法咯。好啦，咁大家咧最後咧都係要知道呢一度咧並冇特別嗱，大家其實咧你兩個一嚟到都知道，大家做 body weight 個機咧就一定唔多㗎啦。但係做 body weight 機多唔多咧唔關你事嘅，因為你始終都喺地下個派度做嘅啫。咁咧你嚟到咧，只要肯做 ，OK， 做到咧你覺得做唔到咧，再 keep 住做多一陣咧，咁你又可以真正咧可以 build 到你啲 muscle，burn 到你啲 fat。OK， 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你自己嘅恆心。減肥咧，實在係十分之簡單。你見佢兩個咧，繼續食冇問題，你肯做就可以啦。所以咧，你只要有個恆心 keep 住做咧，咁樣就可以噶啦。OK，咁今日就多謝阿 Dana 同埋阿 Jason 上嚟分享下佢哋嘅意見。咁我哋下一集嘅 GF Discuss 再同大家見面。拜拜。拜拜。好。